我哋而家睇緊一個雲匯791尺嘅3房圖，門口一入嚟嘅右手邊擺咗個鞋櫃啦，然後就廚房，咁一個 L 型嘅廚房都 OK 嘅，明火，仲有2個大窗有採光，工作台面都足夠多咯。見到依家陽光普照啦，因為係10點零鐘，咁陽光向南，所以陽光係入晒嚟嘅。呢個位其實有個露台嘅，不過我唔夠力開門。第一個洗手間、客廁都有窗嘅，就原裝企缸，維持得幾乾淨啦。咁第一個細房、第二個細房都冇乜勁㗎啦。套廁就係浴缸嚟嘅，都係有窗。主人房呢度有個工作平台，可以打開通下風。咁佢個床咁擺都幾得意，其實咁樣擺打橫擺可能，不過佢呢個，呢邊就睇返大學嗰邊嘅，對面呢個就係新鴻基嘅 University Hill 同埋呢個 Silicon Hill。呢度可以望到少少泳池喎，仲有後邊少少沙、少少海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